唔該探買做啲嘢都得咩？真係有得執啊！我豐天悅原價17000幾㗎，而家先係10888咋，大人大裝修添嘛！快過嚟睇下啦，執輸行頭慘過敗家哦！講你都唔信啊！單價只要10888就可以響博愛7號豐天悅呢邊擁一套精裝件樓啦。不過我建議你都唔好買啦。點解啊？因為10分鐘就可以到3大商圈啦。遠洋廣場 Supermoon、富日廣場 Supermoon， 唯有天翼廣場 Coco City Supermoon。你話你個月嘅人工邊個花啊？而家開發商人搞活動添，送全屋家私家電，直接拎包入住。你話爽唔爽？直接帶2件衫帶上女朋友就可以上去住啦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房好唔好 ？Let's go。密碼一按，房門一開，金銀財寶都進來。入門係玄關，生活從此不簡單。呢度房係113方3房2衛㗎，你們住進來啊，從此就一生一世。陽台係朝南，呢邊係廚房，呢個廚房真不錯啊，做飯都搶着做。3房，呢個房間係朝南嘅，呢邊呢個房間都係朝南嘅，呢個係向東嘅，呢邊係衛生間。萬水先生總是情啊！大家點個關注，醒唔醒？